大家好，早晨啊！我嚟咗 Brisbane 嘅 Hamilton 啊，呢度咧有一個全新推出嘅項目，叫做 Duet Parkside， 而家開咗工噶啦。佢嘅發展商 developer 係 Red and Co， 標打咧好威水啊，係 Five Point， 喺 Queensland 好出名噶。Betty 同先生咧，舊年聖誕節嘅時候都買咗佢哋喺 Gold Coast 一個叫做 Como 嘅 apartment。呢個 Duet 樓盤咧，佢總共有2期嘅。第一期咧係24層，200個單位，係一個好大嘅 project。Duet 呢個樓盤咧 ，Betty 好中意，因為周圍咧好多樹同埋好綠化嘅喎。大家睇下。佢距離馬路咧都有一段嘅距離嘅，因為咧 Council approve 佢哋喺呢個樓盤，講明呢啲樹木咧同埋草地一定要留返喺度㗎。住喺 Hamilton 嘅 Duet 咧，購物非常之方便，食嘢仲有好多選擇㗎。喺 Duet 門口咧行2分鐘。去到前面灰色嗰個牌嗰度呢，就係 Parkside Wharf 噶啦。嗰度有 IGA 嘅超級市場，同埋有好多食肆俾你選擇噶。我哋喺 Duet 行路過嚟呢度呢，叫做 Parkside Wharf， 2分鐘噶咋。呢度好多嘢食噶。大家睇下，我手指住嗰度呢，嗱有 cafe 啦，再過少少呢，就係 IGA 超市啦。同埋有燒雞嘅餐廳啦，有日本餐廳，應有盡有。喺呢度食嘢咧，真係好多選擇啊！喺 Hamilton Parkside Wharf 出邊咧，就有一條馬路。過咗馬路咧，就係對面 Hercules Street Park 大公園啊！嗰個公園咧真係好大，好多嘢玩噶。Betty 喺另外一條 YouTube 片。有好詳細介紹呢個大公園裏邊嘅設施，同埋 Parkside Wharf 裏邊嘅商店餐廳㗎。呢度就係 Parkside Wharf 嘅商店街啦。喺呢邊咧已經即刻有個超市 IGA 啦，裏邊都幾多嘢賣㗎。喺 Duet 行過嚟咧2分鐘，非常之方便，而且周圍都好多食肆，仲有戲院添。哇 ！Betty 聞到啲味啊！大家估下咩味？好香嘅燒雞串味咯！嗱，隔離咧有壽司，有戲院，任君選擇。喺日式燒雞串餐廳出嚟咧，一直向前行就係河邊啦，嗰度景色好靚噶。哇 ！Betty 放大假，唔係啊，我做緊嘢噶 ，show 俾大家睇。Hamilton 呢個河邊幾靚。我哋仲見到 City Cat 喎，喺 Parkside Wharf 向住呢個方向咧，行6-7分鐘左右就係 City Cat 嘅渡輪碼頭啦。喺頭先燒雞串鋪頭出邊咧，有一條路，影俾大家睇。向前行，大概4分鐘左右咧，就係 Hamilton Harbour 嗰度有 Woolworths 超市啦，同埋食維鮮飲茶嘅。呢度咧有 Betty 喜愛嘅鋪頭，俾大家睇下食維鮮餐廳啊！一陣間我哋就入去飲茶。喺 Hamilton Harbour 咧 ，Enjoy Inn 食維鮮嘅斜對面咧就有間 Woolworths 嘅超級市場。嗱，佢叫 Metro 嘅意思咧。其實就會比普通嘅 Woolworths 細少少嘅，不過喺澳洲咧，從來都冇話細㗎。佢即使係 Metro 嘅系列咧，都好大間超市㗎，同埋咧開足7日，平日咧開到夜晚10點，星期六、星期日開到夜晚9點㗎，朝頭早6點鐘就開門啦，非常之方便。Betty 會不斷分享澳洲物業同埋生活嘅資訊，歡迎大家點讚。訂閱撳返個鐘仔，當有新影片發布，你會最先收到通知㗎。請大家同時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 Betty 澳洲有趣分。